開心啊！今日我哋2468架 EB。我睇睇先，唔係我啊，不是我啊，係咪你啊？我係頭頂燈啫，我係咪頭頂燈查你哋啊？我閂咗頭頂燈先。好。哎，抽筋，等等，唔係講笑，屌你老味！抽筋，唔會㗎啦，而家。你下次抽筋真係冇人理你啊，肥仔。我喺依一刻你已經抽筋，我叫你走㗎。最多咪碌翻落去。呢個金竹池打機就係嗰條嚟㗎喎，佢點知咯？啲人玩山嗰條咯。係咩？玩山路佢哋成日咪踩金竹池打機咯。我聽咗個啊。咩啊？記唔記得佢仲有拍咗一條野豬徑啊？咩徑啊？野豬徑喺前邊。喺前面啊！陣間你會睇到條山。咁我哋入防水嘅 iPhone 唔怕。我嗰部唔係。佢最衰咧，濕完水之後就話你翻唔到嘅。啊，成日都係咁。好啊，聽後邊。好啊。聽埋 V2係咪防水㗎 ？V2防水，啊 V2唔防水。V2唔防水。V3先防水。但係你普通啲落雨 OK 嘅少少。拍晒車，你點翻張相睇嚟㗎？都。我未影過呢度，我哋次次踩過都冇影。影下咯。一人拍一架，拍晒啲車去影啦。好啊。睇下影唔到。誒，好咯，咁遠。唔好踩唔開啊！吊住座山咯。我哋啲燈咁調翻轉頭影啦。唔好踩咁開啊！車去出邊好高啊！全有門。影啊！唔影繼續啦。呢度落唔落到啊你？呢度飛落去得啦，使乜踩啊？呢度落到。咁咪咯。落到上唔到啫嘛。屌你望到落到㗎啦！都望唔到點落到啊？屌你睇下點樣落法嘅啫嘛。望到先落到啊嘛，都望唔到。夜晚望唔到啫，日頭望到嘅。唔係喎，好直嘅喎，真係。睇下點落啫嘛。下邊係 OK 嘅，但係頭呢一級好大咯。我話睇下點落啫嘛，飛落去定係踩落去啫嘛。林總，小步都可以落到啊。乜都得啊！屌你俾架 BB 車我都落到啊！呢個尾燈歪咗啊，低咗喎。哇，好彩啲風啊！好舒服啊！呢咁乾淨啊！右手邊個燈熄咗，冇嘅，熄咗啦。OK。攞！啊，救我啊！睇住我後邊，我喺右邊，我一路拍片啊，我喺右邊落緊啊，阿青姐，我喺右邊，咩事？我真咧，好似有水都唔響嘅喎。響，我響啊！響嘅咩？我響啊！好問啊，秋天土壁夠唔夠收添？夠啦，應該唔夠啊！啊，落完啦。哇，有隻青蛙，喂，青蛙，哇，你扯！我都袋咗入邊啦。上咗膊，上咗膊。你個頭碌啱啱喺啊！想熄燈啊？咁上下啦。我好似唔熄燈先影到車係嘛？係。我使唔使再上啲？同埋我攞咗影相燈啊！我使唔使再上啲？阿青係咪鎖咗機㗎？鎖咗機㗎。好，秋天上啲。好醒啊！秋天頭先嗰下。屌，呢隻鞋啊！濕晒啦，我已經冇水啦。佢請冇到。已經落冇水啦。跟住我哋留㗎。細添啊都唔留㗎。我留㗎。係嘛？細添啊都唔留㗎嘛。唔留啊，細已經有唔留㗎，唔留㗎。佢架都有攞。呢個頭啊？係。我頭左尾都得嘅。秋天土壁係咪夠晒做啊？哦，好舒服。哇！最後夠晒做，我覺得好似仲有大把貨咁啊！係啦。起碼我唔會燒碟先。嗯。邊個揸機？哦，大燈。我電話唔知仲着唔着喎？我電話唔係防水啊。最好揾人幫我。屌，你防水㗎嘛，大佬。頭先仲未入到標喎，收到啦呢度。
跟住打燈。係轉落8度，轉落8度。右手邊。呢條咩個花嚟？係啊。推車㗎，喺條條推車嘅。個人去翻個 camera 嗰邊。不如你逐個出咗嚟先啦。係咯，咁啲人入山裏邊。我行翻前先。嗰邊唔好，嗰邊。係啊，屌我跌咗個線仲好高㗎，唔好上坡啊，唔好行上坡啊。我掹咗頭，掹咗尾，唔記得咗原來我唔記得鎖住咗中間。你邊有電線？係啊，差啲。我有喎，你要唔要？人係咪去咗最後先啊？係咪 USB-C 啊？Type-C 啊？有啊，一陣先啦，而家落雨唔可以住。你俾佢哋出咗嚟先啦，跌嗱。埋你嗰條啊！頭先我就係咁跌㗎啦，落雨啊嘛，咪掹咯。喂，點解佢噴人啊？人係出咗去先啊！出咯，喺度行出去咯。嗱，阿 Lam 後邊嗰個欄斷咗㗎，其實嘛。行嗰邊影啊，嗰邊影過嚟。咁但係你啲車閘晒到人點過？冇錯，你出咗嚟先咯。過嚟先啦，過嚟先啦，過晒嚟先啦。唔好踢到喎，一踢就跌㗎咯喎。即係骨牌咁樣，我諗到啲。當骨牌啊嗱！嗱，哇！千你腳咁短嘅咩？唔係啊，阿清你真係要絲馬。絲馬，真係要絲馬。絲馬，你唔係 S 馬。佢咁樣攬唔過係嘛？係啊，你要絲馬。我哋依家呢度，呢個車擺得唔好，我哋好功課。我嚟啊！我哋高個頭。係啊，冇啊，依家。佢哋話唔好影喎，危險喎。因為你啲嗱啦，係咯，尤其影一兩部，影一張算啦。係咯。唔係佢話驚啫，警告。係啊。你上山你好危險。依家我哋呢個位先危險啊！呢度空曠。阿川快啲得。我要擺好部車。哦，就林影完閃啊！喂，電話掉喺個車度先。得啦，打一部得啦。你個人行咗出嚟先好唔好啊？你過咗嚟先，阿黐都要過咗嚟先。等我擺啊！頭先係咪撞跌咗啊？係啊。係擺喺電話度啊？有啊，阿 Lam 有。阿黐出嚟。較暗啲頭燈先。各位，因為眼花。但係如果熄晒燈都會冇燈啊？得啦，就咁影過幾部得啦。影埋幾部得。快啲！但係秋天最中意落雨喎。唔係啊，我凍啊！最中意落雨。秋天落雨最凍啊！電話唔係防水啊！唔落雨唔嚟啦。唔係啊，我真係凍啊！依家黐線好凍啊！高啲影，高炒。真係凍啊！落燈。好，到偉恒嗰架。唔使，有啊。偉恒唔影啊？好。哦，走。